阿偉都喺直播間咯，咁我哋三口六面講清楚，叫佢以後唔好再誤會我啦，我真係好難受噶。我哋曾經咁好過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啲嘢咧搞到咁多人連咪連上嚟嘅，你等等先啦，我唔知道邊個係啊。你好啊，茉莉花。你好，係。我想即係話，我真係聽唔過意啊！呢個女人真係睜大對眼講大話，點解你咁講我㗎？日文太差啦！小圓姐姐佢哋，你點解要咁簡直侮辱直播間咁多人。我冇啊！點解你要咁樣話我㗎？我真係冇㗎，小圓姐姐你相信我啦！我聽到你講嘢，我想嘔啊！嗱，呢個咧係佢件事啊，我咧係身體唔舒服。你唔通又有咗啊？呢個靚女，咁你要保重先得啊！我呸！你敗到極致啊！根本唔係人，太可惡啦你！太可惡！呢個靚女啊，呢個靚女啊，我冇得罪過你係咪啊？我由頭到尾咧，我都你係唔得罪我，但係你啲行為太討厭啦！我有乜嘢討厭啊？我一個單身媽咪，我湊細路湊得咁辛苦係咪啊？我搞到人哋誤會咗，我自己主動上嚟揾阿小圓姐姐幫我澄清啊！如果我真係有嘢嘅話，我唔使多此一舉啦，係咪啊？小圓姐姐啊，你哋梗係啦，你哋個個都覺得幸福係咪啊？你真係唔知道我有幾慘，你知唔知我覺得有幾唔容易啊？你就識得賣慘。呢個倒數第一咪嘅你好。你哋唔好咁樣講我啦，你哋咁樣講我真係好難受。嗰個朋友仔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？倒數第一咪嘅呢個用戶88開頭嘅。喂，呢個用戶88開頭嘅，你出唔出到聲啊？你出唔到聲嘅，我連下一個吓。呢位靚女啊，小圓姐姐啊，你幫姐姐，我阿 Lemon 我想問一下你啊，你真係好搞笑啊！你 L 小圓姐姐點證明你嘅清白啊？唔通你嚟兩股行打九針嗰時，小圓企喺隔離啊？呢個你唔好喺度扮呢啲綠茶婊啦！我真係聽到，真係我喺度食緊飯，我都冇胃口啊，大佬！你唔可以咁樣講我㗎！你一上嚟就話我。大家單親媽咪有咩嘢？我想問你，大家單親媽咪有乜嘢咁難啊？你可唔可以冇咁惡啊？你一上嚟就鬧我，你知唔知我真係好難受㗎？我本來今日上嚟叫鬧你啊，已經好受㗎啦。我已經説話好好聽啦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問直播間啲人啊，我硬難聽嘅説話我都講得出口啊！我唔係同情你係單親媽咪，我會咁樣講嘢咩？多謝曬你同情我，但係咧，你語氣可唔可以冇？我唔係同情你啊，姐姐，我係同情單親媽咪咋。你呢啲嘅綠茶婊，我絕對唔會同情你。我又冇得罪你係咪啊？我由頭到尾上嚟，我都係問下小圓姐姐，我希望小圓姐姐幫我澄清呢個誤會。但係你哋一上嚟咧，個個都好惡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想澄清呢個嘢唔需要小圓嘅，係需要你自己去澄清。咁其實到底你點解要收人哋啲車？要點解收人哋啲樓？點解收人哋啲銀紙？咁其實你冇手冇腳嘅咩？我想問你。咁其實到底係點樣嘅咧？你今日連上嚟，你係點樣啊？你知唔知咧？我同你講啦，我今日咧上嚟就係想阿小圓姐姐你幫我評一評你，同埋幫我澄清一下，我真係同我朋友嗰個老公係冇嘢㗎。即係其實你其實你係想我分析一下你嘅狀況係咪？係啊。咁問題係點樣分析啊？咁佢個太太有冇過嚟啊？有啊，我已經叫咗佢連上嚟㗎啦。你話我如果真係係啊，你哋真係唔好咁樣對我啦，我真係冇心㗎，而且我真係好善良㗎，我就係因為唔想傷害佢哋，所以先將阿偉啊同埋佢老婆咧都叫咗上嚟。咁我呢啲就叫做好坦白啦，係咪啊？如果我真係有路嘅話，我唔需要做呢啲嘢啦，係咪小圓姐姐啊？所以你哋唔好咁惡對我。其實你入嚟係想通過我哋直播間嘅言論壓力，令到咧即係講打擊人哋嘅太太係咪？唔係啊，你其實你個心計真係好犀利㗎，姐姐話俾你知。
點解你咁樣話我㗎？我又冇講錯啲乜嘢，我咁有心係咪啊？我仲要真係咁坦蕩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想我哋直播間嘅人做證，其實你根本冇做過呢啲嘢。你要睇下，即係你要解釋清楚俾呢個女仔聽，人哋嘅太太聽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冇做過㗎。你有冇同佢打過9針？你行去醫院撩你就知啦。點解你講啲咁嘅嘢㗎？真係啊！我哋清清白白㗎，你唔好咁樣含血噴人啦！我已經講唔清楚㗎啦，我真係冇㗎，我同阿偉冇呢啲嘢㗎。做乜嘢要派去撩？你回答我啊！點解你清白你唔夠膽去醫院啊？好廢嘅你真係。點解你可以咁樣講嘢㗎？我做咩一定要去醫院啫？我而家就係上嚟小圓姐姐嗰度幫我澄清楚，我已經叫佢哋兩個都過嚟啦。我都唔知你講啲乜嘢。你去打擊人哋個老婆啊！姐姐話俾你知，你係要用實質嘅證明、醫生嘅證明行去證明到你兩個冇嘢啊！我哋兩個，我哋所有人都唔證明你哋有冇打過9針，因為你打9針嗰時唔會叫我哋喺隔離。小圓姐姐，我真係唔知佢哋喺度講緊啲乜嘢。佢一上嚟咧係咁指責我。我真係好無辜㗎，係咪先啊？點解你哋要咁樣做㗎？你哋要咁樣對我啊？咩？你話係咪啊，小圓姐姐啊？多謝朋友仔。我已經係咪啊？我已經咧，即係已經做到咁樣啦。如果我真係心有屎嘅話，我就唔需要叫佢哋上嚟啦，係咪啊？何況根本就唔係你哋所講嘅。我同阿偉根本就係清清白白嘅。你可以唔我就係受害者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可唔可以啦？你其實諗嗱，我哋直播間咧，我唔知點解，你聽我講，要收人哋咁多嘢。唔係，其實你等等棉花糖，我今日咧平時咧唔會一下子一連上嚟就會有咁多人排隊連咪嘅。點解啊？點解今日咁多人連咪嘅？連啊11維度空間我落去啦，我食飯喺度。你等等先，因為太多人連啦，我都唔知道邊個係邊個。有個11維度空間要你連佢㗎。你等等先，一個個，因為佢哋排住隊嘅。喂，你好，小圓姐姐。係你好啊，點樣咧？我想講我自己故事㗎。哦，咁你可唔可以等到大概1點10分左右啊？1點10分咁你一日閉我咪咧？哦，嗱，我等你1點10分，如果你自動跌咗落去咧，你連翻喎，好唔好？喂，小圓姐姐啊，係你等下。你等下，我逐個連。你係咪連？你叫咗人哋入嚟，你叫咗個原配入嚟係咪？同埋人哋嘅老公入嚟係咪？係啊。你等等我先。你好啊，靈兒。你好，我想問一咪咧。我哋而家咧就唔主觀咁評論你下，咁你先回答我哋嘅問題。點解你呢個阿偉嘅朋友會送你車送你樓咧？係咩原因？係咩情況下邊送你車送你樓咧？呢個係靈兒係咪啊？係。咁樣呢個即係而家點講好講俾你聽咧？因為佢覺得咧我可憐咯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一個女人仔咧，冇人冇物，乜嘢都冇，咁咪可憐我咯。咁佢送你一部咩車？然後幾大嘅樓咧？即係咩面積嘅樓喺邊度咧？你可唔可以咁啊？你可唔可以咧先將我個朋友連上嚟先啊？唔係，呢個好重要，呢個真係好重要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唔會問你呢啲嘢。因為你既然你可以坦白咁樣講出嚟咁多樣嘢，係嘛？呢啲都好重要㗎。因為點解咁多人一上嚟就誤會你啊？要講咁多樣嘢咧？因為全部都唔認識嘅直播間裏邊啲人一上嚟，點解一致咁樣嘅反應都係咁咧？咁樣啦，小圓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咧先將我個朋友先連上嚟先啊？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講唔清啊！佢如果聽到我講咗咁多，佢更加嬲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好唔好啊？你記得你叫翻阿晴上嚟先啦，你叫佢上嚟先。唔使啊，我哋慢慢你不如咁樣，因為太多人連咪啦，我一個個連，我唔知道邊個係嘅，你可以等下我。阿靈兒，我睇下先吓，我唔知道邊個係啊。阿平常心上面嘅位 ，Hello， 係嗱呢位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全天下咁多個單身媽咪，點解人哋邊個都唔送就送俾你咧？點解人哋嘅老公去你屋企瞓咧？然後你話你同人哋一啲嘢都冇，你話人哋同你係好朋友10幾年，點解？我哋先唔好質問佢，我哋先唔好咁質問。唔係因為我唔知道邊個係，我而家問清楚。你哋等等，因為我逐個匿名連咪連緊嘅，我唔知道邊個係，你哋可唔可以等等先呢？喂，倒數第2咪嘅匿名連咪係咪佢啊？喂，應該唔係。
邊個頭先嗰個頭先提問題嗰個小月？唔係嗰個唔係講佢嘅，佢話唔係啊。我試下睇係咪呢個？喂？